大家咧其實喺分 channel 嘅小女子暢遊大勇氣咧，不經不覺咧，其實已經睇咗成2-3年嘅日子啦。係咪唔經唔覺咧？我自己都覺得係唔經唔覺嘅。以前咧，大家咧就睇我喺錄影廠拍攝節目嘅時間咧，都係 focus 喺我身上啦。就當我就算分享一啲嘅話題嘅裏邊，點樣可以置身其中咧？點樣可以令到你哋咧更加係體會到咧當中嘅感受咧？藉著而家跳出錄影廠啦，就可以啦。咁啊，第一次咧去海洋公園咧，好開心，因為呢個咧都係我一直都好想去嘅地方。咁啊，雖然係曬嘅，但係咧我發覺咧嚟到海洋公園咧，係嗰種感覺啊，有兩種嘅。第一，玩得到嘅地方咧係開心啦，可以親歷其境啦。例如好似去一啲北極啦、南極嘅位置啦，係啦，可以睇到一啲好稀有嘅動物啦。咁但係另一個心情咧就係過山車啦，一隻機動遊戲啦，心裏邊係好想玩，好想刺激一下。但係海洋公園裏邊嘅規則咧係啦，殘疾人士咧都係玩翻一啲比較安全啲嘅嘢咧，會比較好啲咁。咁啊，講翻啦，其實拍攝咗咁多集2-3年嘅時間。好多人問我，Kelly， 其實你會唔會睇翻你自己拍得好唔好㗎？咁樣，即係起碼你要睇翻你自己拍得好唔好先有改善㗎嘛。咁，我話俾大家聽咧，其實係我近排咧，係呢一個月開始咧，我先開始係睇自己所拍嘅一啲嘅影片啦、訪問啦咁樣嘅。好多人其實都覺得好愕然，點解啊？拍完你點解自己唔睇翻啊？咁樣，原來咧我一直咧自己發覺咧，我面對鏡頭嘅自己咧唔係好敢睇㗎，因為咧當中會發覺啊，原來自己睇緊鏡頭嘅自己嘅時候，就好似人哋望緊自己咁樣。咁久而久之咧，我發覺呢個亦都係一個心理嘅障礙。喺審美嘅角度嚟講咧，會發現自己未係完完全全咧去欣賞自己嘅。我覺得係好需要嘅呢樣嘢。如果自己唔能夠去接納自己嘅時候，點樣令到你哋能夠接納到呢一個小女子嘅節目呢？係咪？咁所以喺日後嘅時間呢，我都好想繼續將呢一個嘅眼見睇到嘅、經歷到嘅，都可以同你哋一齊呢去講、去親身、去體會、去經歷。希望咧大家都會好喜歡呢一個咧咁嶄新嘅一個嘅小女子暢遊大勇氣。好啦，今集嘅小女子暢遊大勇氣講到咁多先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